喺深圳40幾萬首期就開得到個新規100% 實用嘅純住宅產品嚇，半個鐘頭翻到我哋蓮塘或者羅湖口岸嘅。大家好，我係康偉肥，今日嚟到我哋地鐵3號線河坳站啦。喺地鐵站行翻屋企咧，大概係6分鐘到可以去到我哋樓盤嘅啦。咁呢個就今日介紹樓盤啦，我哋樂臣嘅3期嚇，呢度係樂臣嘅2期，咁已經入住咗㗎啦嚇。喺地鐵站一出嚟咧，呢個係屬於4期嘅地，係一個商場嚟嘅，2.5萬方嘅商場嚇。我哋嘅河坳站就喺呢個位置啦嚇，後面咧就係樂臣嘅1期啦，咁都係入住咗，樓下啲商鋪都開晒嘅。咁我哋一齊去了解項目資料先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地區位置先。樓盤樂臣位於我哋地鐵3號線河坳站嘅。咁河坳站一個站就可以到去大運站啦。咁嗰度可以轉乘14號線翻我哋嘅福田嚇。地鐵車程咧就係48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福田口岸啦。去羅湖口岸嘅話，搭地鐵係47分鐘嘅。咁如果去蓮塘口岸會耐少少啊，52分鐘。揸車嘅話非常方便啦。去蓮塘口岸都講緊27分鐘車程。咁如果去羅湖口岸啊，35分鐘啦。咁去福田口岸嘅話咧，就係45分鐘嘅車程。我嚟到大沙盤啦。咁我哋樓盤位於我哋地鐵3號線河坳站嘅對出呢個咧係4期嘅商場啊，2.5萬方嘅，已經動咗工㗎啦。隔離呢度咧就1期嘅住宅嚇，入晒伙，樓底商鋪都開齊晒㗎啦，可以步行去到㗎嚇，生活配套。咁買餸嗰啲唔使擔心㗎嚇，嗰啲錢大媽嗰類嗰啲喺晒度㗎啦，開咗啦。咁另外呢度咧就係2期嚇，2期已經入住率都好高啦嚇。咁跟住而家賣緊嘅咧就3期啊，3期賣緊第一棟同埋第二棟。第一棟咧總層高係29樓，第二棟就係30樓，咁都屬於低密度㗎嚇。然之後後面呢啲第4棟、第5棟、第6棟咧都係32樓嚇，最高32樓嚇。向住地鐵呢邊咧係屬於東南方向嘅，大面積嘅話咧望到山景啦，就向西嚇，我度就向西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望下周邊先。我哋一個站咧可以去到我哋嘅大運站啦，大運站嗰度有星河 Coco Park。咁呢度咧都係我哋怡安嘅住宅嚟嘅喎嚇，住宅群嚇。怡安都會中央嘅1、2、3、4、5、6期嚇，都係喺呢度嚇。咁呢度亦都有大運嘅體育館啦，開演唱會每個禮拜都有嘅，非常之熱鬧嘅。咁亦都有我哋嘅華潤嘅商場啦，咁50萬方嘅商場嚇，即係我哋搭2個站咧就可以去到大運中心站咧，咁就有個大運天地啦嚇。跟住咧，我哋嘅大學城區嚇，香港中文大學啊喺呢邊嘅嚇，呢度屬於不利莫斯科大學都係喺呢度嘅嚇，所以呢度係一個學校網絡係非常之強大嘅。咁醫院嘅話，我哋揸車10分鐘到咧都有個龍崗區第3人民醫院嘅。咁我哋睇下個詳細嘅沙盤先。咁呢個就係而家在售4期嘅沙盤啦。咁我有另外一個圖咧會比較清晰啲嘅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個沙盤先。樓盤一共係6棟住宅嘅，小區自帶有泳池啊。咁我哋在售咧就係第一棟同埋第二棟啦。第一棟總層高咧係29層高嚇，3梯有6伙嘅，面積段咧02到05咧2、3、4、5嚇，都係83平方嘅3房2衛嚇。01、06即係呢兩隻翼咧就係115平方嘅4房2個洗手間。咁第二棟咧總層高係30樓嚇，頂樓30樓，咁面積段咧2、3、4、5呢幾個單位咧都係99平方嘅4房嚇，4房2衛嘅。咁然之後向住山嗰邊咧01單位咧就係133平方嘅4房3個洗手間。跟住06單位咧即係向住鐵路呢邊嘅嚇，即係地鐵站呢邊嘅，咁就係115平方嘅4房2個洗手間啦嚇。咁啊方向嘅話04、05即係向住地鐵站呢邊咧就係望住地鐵站呢邊咧就係東南方向啦嚇，主要偏南嘅嚇。咁如果係向住山呢邊咧就主要係向西嚇，有少少南嘅啫嚇，基本上都係向西啦嚇。樓盤咧係精裝交樓嘅，咁仲要係全屋用一線品牌嘅，包括廚具嗰度係用方太或銅級嚇，跟住蒙娜麗莎嘅瓷磚啦，跟住用科勒嘅潔具啊，飛利浦嘅門鎖啊，東芝嘅分體機啦，全屋㗎嚇，嗰個風管機嚇。另外入戶門咧就用鋁板嘅裝甲門啦，跟住客廳咧嗰個電視背景牆係用硬板嘅，咁另外其他位置都要有牆板㗎嚇。咁啊房就用乳膠漆嚇。房間咧用肯蒂亞嘅實木嘅複合地板啦，廚房咧就有涼霸啦嚇，有洗碗機啦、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啦，亦都有淨水器嚇，沖涼嘅熱水爐都係跟嘅嚇。而家喺地下車庫嚇，咁我哋由車庫上去實體樓2棟度睇樓嘅，咁啊見到啲過道咧都好闊嚇，咁啊地咧就用石材啦，牆身都係鋪磚嘅，3梯有6伙嚇。仲有個細節位同大家講講下，呢個電梯咧有3粒掣嘅，呢個咧係99嘅掣，即係如果
你係養寵物嘅，咁你可以撳 lift 啦，然之後撳埋個狗狗嘅掣咧，咁你下邊嗰啲你啲鄰居啊，咁我見到哦，原來呢架 lift 咧會有寵物喺度嘅，咁佢哋可以選擇搭下一架啦。OK， 呢個係2棟嘅3樓嚇，呢個電梯大堂3梯6戶嘅，咁我哋第一間咧就睇呢個115平方先。做咗個4房嘅，入門口呢度咧有一間細房嚇，呢度所有飄窗台咧入邊都唔使，下邊唔使擺主機嘅，咁可以收咗樓之後自己處理啦嚇。咁佢都利用咗個飄窗台位咧擺一張床嚇。咁其實呢度下邊平時嗰啲唔打得嘅飄窗台咧，因為佢要擺主機啊嘛，冷氣機主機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冇擺嘢喺下邊嘅嚇。咁啊，但係佢交樓俾你都會全部做翻飄窗台，使用率有100%嘅嚇。咁入門口之後呢度有個房啦，然之後咧做咗個南北對流嚇，主陽台係東南方向嘅嚇。咁我哋一齊睇睇啦。咁門啊鎖啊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嚇。入門口有個鞋櫃啦。咁我哋左手邊咧有間房嘅，咁佢利用咗個飄窗台啊。另外喺入門口嘅鞋櫃嘅隔離咧，咁有個隱形嘅門嘅，交樓標準嚟㗎嚇，好神奇嘅。喺呢度可以放大家嘅心愛嘅包包嚇，可以擺喺呢度啦嚇，交樓標準嚟嘅呢度嚇。咁啊，客廁咧，咁呢啲位置咧都係用石材嘅嚇，鏡櫃呢啲有嘅，企缸位置嚇都闊落，洗手間都有窗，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咁呢個客廳咧非常之寬闊啦，個露台咧去到第2間房嗰度嘅，進深有4.13嘅嚇，嗰個實尺嚇，打橫度咧有6.3米嘅，去到嗰個餐廳位嚇，南北對流啊。新規嘅戶型實用率都非常之高嘅嚇，哇！道門亦都係非常之實嘅，東南方向就係望住地鐵站方向啦嚇。咁見到個低層，見到內園 ，OK， 遠處見到山景，對面就係水晶之城啦。嗰度賣緊3房係200零萬嚇，200萬鬆啲嚇。好睇翻成個廳嘅情況啦。好舒服嘅個廳，廚房做半開放式嘅，兩邊推拉門嚇。OK， 護牆板呢都有嘅嚇，包括嗰個電視表演牆都有嘅。呢邊到時都係護牆板啦，就唔係呢個設計嚇。一陣間有個交樓標準俾大家睇嘅嚇。呢個位置係擺雪櫃啦，有涼吧啦，有淨水器嚇，沖涼個熱水爐都有嘅。咁呢邊咧亦都有電掣啦，到時如果打邊爐嘅話咧，可以用到啊，非常之細心啊。交樓標準亦都好高。好，再嚟睇啦，第2間房啦。嗱，同樣地，佢個飄窗台咧，佢都係攞張床咧騎咗上去嘅嚇。咁啊，全屋嘅冷氣啦，東芝嘅冷氣嚇，都係跟嘅。咁呢邊做到3邊落床啦嚇。呢間房有8個方度嚇，2.6米乘3米嚇。OK， 睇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雙面採光啊，2米嘅床。主人房係4層隔音玻璃嘅。因為都係比較近啊，離佢離嗰個鐵路 ，OK。咁呢邊咧做咗個衣帽間嚇，洗手間喺度，115平方4房嘅設計。主人房呢度咧就有17個方，3.5米乘5.1米啊。再睇多次。而家睇133平方嘅4房先，4房3衛嚇。呢度係公共空間嚟嘅，咁到時有個防煙門喺度啦。咁啊，根據翻2期交咗樓嘅業主咧，咁佢就呢個位置自己改咗做大門啊嚇。啊，呢個銷售講嘅嚇。咁呢邊咧係公共空間，咁然之後呢度都仲係公共空間，呢度有個凹位嚇。咁可以望一望個交樓標準啦。咁佢客廳嘅話，個牆面咧係用牆板嘅，電視就用硬板嘅背景牆嚇。咁啊，全屋嘅冷氣係有嘅嚇。咁啊，而家裝嗰個係東芝啦，或同級啦。咁個廚房嗰度咧就係跟呢個洗碗機嘅嚇，方太或者同級嚇，洗碗機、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啦。咁亦都有淨水器嘅。咁啊，水槽嗰啲都係用科立或者係TOTO啊同級啊，水龍頭都係啦嚇。咁然後咧見到個熱水器係用林內啦或者同級嚇，咁啊亦都有淨水器嘅，呢啲都係跟嘅。冷氣機全屋嘅都係跟㗎啦嚇。OK。咁我哋睇下133平方嘅戶型圖先嚇，個露台好闊嘅，實尺7.6米嚇。露台咧就向西嘅，望住山景嚇。咁呢邊餐廳位置呢邊向東嚇。咁我哋見到係入門口呢度有一個套房，呢個洗手間嚟㗎嚇。然之後主人房亦都有個套房啦。咁啊，主人房係
L 嘅採光。好，我哋一齊望下啦。好，而家翻屋企啦嚇。咁呢個鋁柱門同埋飛利浦嘅門鎖咧都係有嘅嚇，鞋櫃呢啲有嘅。同樣地喺門後邊咧，呢個位置都有個收納空間嘅。好，而家入門口第一個套房嚇，呢個面積咧實際有8.9個方嘅嚇，3.2米乘2.79嚇。飄窗台到時可以膠樓會有嘅，到時自己睇下點樣去利用佢啦。洗手間嚇，空間係 OK 嘅，呢度係用石材嘅嚇洗手盆。OK， 呢度客廁啦。其實啲房啊同埋啲洗手間啲位置咧都好闊落嘅嚇，洗手間都係有窗。嚟到我哋嘅客廳啦，客廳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係橫廳嘅設計，客廳有34個方，5.4米乘6.3米嚇，進深有5.4米，呢個闊度有6.3米實尺，頭先提前度過噶啦。眼見呢個交樓標準啊，包括呢個岩板啦，同埋呢個背景牆呢啲都有嘅。咁啊牆身係用鋁板嘅，跟住佢包咗個木紋啊，感覺上就會靚仔好多啦嚇。因為用鋁板咧，咁佢會防潮啊嚇。咁然之後兩邊嘅推拉門啦，廚房呢度淨水器啊、熱水器啊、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同埋洗碗機都係有㗎嚇。咁到時咧，銷售話呢度會做咗個落地玻璃嘅，就唔係呢個一半嘅推拉門嚇。咁落地玻璃，但係會 keep 翻嗰個電掣嘅，即係唔會影響大家打邊爐啊。打邊爐你都係開住個窗嚟打㗎嘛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望下個山景先。咁中意山景嘅朋友可以買高啲啦，咁啊可以睇到個山景啦。成個露台咧就有7.6米嘅嚇，去到間房嗰度。睇翻成個廳嘅情況，上面呢啲吸頂燈啊嚇，嗰個吊頂都係有嘅。咁呢間房嘅面積咧2.59乘2.59啊，非常之方正嘅嚇，即係有6個方多啲㗎啦。然之後呢邊咧就係通出去個露台嗰邊咧，可以望到個山景嘅。呢個房咧就有3.69米乘3米，即係8個方㗎啦呢度嚇，亦都係方正實用嘅。好，睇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望下先，哇11個方喎主人房。到時呢度可以做衣帽間。OK， 你睇呢個係99平方嘅，一層有4間嘅嚇，咁啊二棟就有99方，一棟咧就係83個平方嚇。咁呢個即啦就傳統樹廳啦，咁4個房嘅，咁啊其中一個係套房嚇，咁主人房亦都係 L 嘅採光。入門口呢個鞋櫃都係有嘅，電視背景牆都有嘅嚇。我哋嘅左手邊就係一個 U 型嘅廚房啦，廚房3件套、涼霸、淨水器、沖涼嘅熱水爐都有嘅，咁啊推拉式嘅門啦。嗰個客廳咧，睇下啲數據先嚇。客廳開間3.28米嘅，進深咧有6.1米嘅，20個方㗎啦喺呢度嚇。咁啊電視觀景牆有啦，呢個護牆板都係有嘅嚇。方向呢個係東南方向嘅嚇，咁啊望住我哋嘅地鐵嘅路軌啦。咁呢度咧呢個櫃係冇㗎嚇。咁啊呢個房走出嚟都會有個露台啦嚇。如果就有地鐵行過咧，有聲音嘅嚇，咁啊見到個來源少少來源嚇，呢度係3棟嚇，我哋而家係2棟 ，OK。睇翻成屋嘅情況 ，OK。咁啊廚房咧就擺唔到雪櫃㗎啦，雪櫃擺咗喺呢邊啊嚇。咁同埋頭先冇要補充一下嚇，咁佢全屋嗰個尾縫咧都係有嘅。好，呢度分佈咗4間房嚇，咁啊睇第一間房先。呢間房通出去咧係個露台嚇。有7.8個方，2.6米乘3米嘅 ，OK。房咧就由白油嘅嚇，係得客廳啊，咁同埋嗰個過渡位置咧會有護牆板同埋呢個岩板嘅。咁呢邊咧就另外一間房咧就有5個方多啲嚇，都好方正嘅。咁呢個客廁咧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洗手間都有窗，亦都有浴室寶嘅。咁細房呢度咧就係 L 採光窗啦，咁飄窗台到時都係可以利用翻㗎啦。咁大概有4個方度嚇。好，我哋睇翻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到時都係油晒白油啦，咁 L 採光窗嚇，睇個洗手間先。每個即嘅洗手間都非常之闊落嘅。
雙面採光嚇，到時睇下邊個位攞嚟做衣櫃啦，咁啊犧牲一邊嘅窗啦嚇。景觀係開揚嘅，咁啊唯獨是就係會對住嗰個地鐵個鐵路啦嚇。呢個房咧係3.7米乘3.7米啊，非常之方正嘅。OK。而家嚟到樓盤外面啦，同大家做翻總結下。咁呢個係在售嘅1棟同埋2棟啦，我哋嘅3期。咁呢個2期咧收到樓噶啦，咁見到入住率都好高啊！有啲業主咧都做咗封窗嘅，亦都有業主反映咧係嘈啊，佢哋會擺啲橫幅喺度嘅嚇。咁因為向住我哋呢邊咧係鐵路啊嘛，咁啊唔多唔少一定會有聲音噶啦。咁今期咧發展商將嘅主人房咧做咗4層嘅隔音玻璃，因為鐵路就喺呢度嚇。我哋而家呢個新規咧個實用率係100%嚇，嗰個銷售嗰個價格咧同以前我哋2期呢度咧，二期呢個套內面積大概75%嚇，都係咁樣嚇，都係呢個價錢，所以其實就即係可以變相係打咗個折嚇，因為而家係實用率100%，咁又係呢個價，咁以前買嘅7成半套內面積又係呢個價，咁當然呢啲係現樓啦嚇，我哋期樓嚇27年嘅10月份嚇合同時間，同大家報翻個價錢先。咁啊，83平方嘅3房咧，咁就310萬去到316萬之間。咁啊，4房樹廳99方就375萬去到383萬之間嚇。咁然之後就115平方啦，咁就係439萬去到460萬之間。跟住最大個積咧，4房3次133平方咧，就係523萬左右嚇。嗰個價錢咧，3房同4房啊細積咧，佢嗰個層差應該唔係好大啦，每層個差價唔係好大，所以佢個總價區間咧其實都好細，大家揀翻中意嘅樓層就得啦。咁啊，難得喺深圳有個低密度嚇，即係得個30層高嘅小區啦。咁佢亦都係近地鐵站啦。交樓時間係長啲嘅，27年嘅10月份啦，合同時間有2年嘅樓花期嚇。咁因為而家在售咧新盤咧，多數都係27年嘅期樓啦嚇。咁如果要現成嘅話，可以考慮下鹽田嗰邊啦，山海天城啦嚇，咁佢嘅3房咧89方啊，310萬啊，剩翻貨尾嘅啫。咁嗰度現樓啦，即買就即收樓。咁但係嗰邊咧就冇地鐵站，即係行落去都還可以落山啊嘛嚇。咁啊搭巴士嘅話就搭2-3個站就落翻去搭地鐵啦嚇。咁但係佢嘅關口非常之近啊，10零分鐘嘅的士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蓮塘口岸，各有各好。因為而家市場上面你要現樓咧唔多嘅。咁多數賣緊期樓啦，咁但係呢個位置咧還可以啊，搭地鐵咧就50分鐘到啊，去翻我哋嘅口岸嚇，揸車就方便好多，半個鐘頭到可以去到我哋羅湖啊，或者係蓮塘口岸嚇都係近嘅。咁同埋呢個大盤嚇有幾期開發，咁1期同埋我而家隔離，我而家喺2期嚇，眼前呢個就1期啦，咁中間嘅塊地就4期嗰個商場啦嚇，咁呢度咧就係2期啦，2期咧。都住滿晒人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聯絡我過嚟現場了解啦。咁啊，附近都有其他新盤嘅，咁到時可以一次過睇埋其他盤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